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天明，今日就俾大家睇下我山姆成功喺我本地呢就獲得50名以內，我就第45名啦，係咪？就因為咁樣，所以我要向大家展示下我嘅實力。開個放喺亂流先，好啦，我哋就嚟開個展示一下我哋山姆嘅實力。稍等一陣。好啦，我哋要開局啦。開始。隻艾咪有啲狠啊，喂！不愧係壞心腸，壞心腸真係。踢入去，踢入去！睇嚟真係冇機會，唔緊要，再嚟。呢個係品照，照唔到添，啱先。冇俾人讀 yes，攞咗玻璃掂，得掂啦，掂，出擊，成功開啟極限威啦，擊殺莫提。跟住死咗添，彈射，yes，掂，成功入球一次，非常之好。好啦，對面內控啦，內控啦，對面隻艾米嬲啦，艾米唔好俾你射大身，唔好俾你射大身。我錯。團結勝過一切。唔好射 no way。本身就以為佢哋戰力應該好散，點知都係輸咗，所以我要倒晒下個地圖。好，再嚟多鋪，我唔想會輸，一定係地圖問題。OK， 哇，有啲難打添。咁快深藏不露啊！高手唔好啊！高手深藏不露唔正常，高手深藏不露係咩？高手唔應該。成功暗度陳倉，非常好。我最鍾意玩韓信戰啦。OK， 明修慚道，暗度陳倉，呢個係奇招嚟㗎。奇招，有人插唔到，呢個咩啊？間諜啊！整間諜，派彈。喂，呢個就係正面擊殺。咁真係有啲難。唔緊要，再 OK。又係就問題先，我好似嚟嚟去都係你咁啊！喂，唔好啊，你唔好咁啊！殺咗先，員工俾我，冇人，唔得嘅，逼佢，冇錯，我吸佢，升級，得，你過嚟，我了解，羅莎俾我，羅莎俾我啦！你搞乜嘢啊，羅莎？激死人！
真係驚鬼，激死啊！咩事啊？姑娘唔係又要死人啊！大佬，冇，得佢踩咗成場，我殺手住，唉，點打？死係啊！咁搞法，點解唔死啊？啊！個人都死了啊！咁搞法，算係微不足道。斬佢！唔好俾佢過嚟 ！No way！Yes！我大嘅一個踢啊！喂，追佢！唔好避手！得衝啊！喂，大佬係落沙直咁踢佢！喂，咁樣回事？No way！哇，一隻斬咩？斬開隻，仲有第二隻，放魔題一隻，兩次，掂。喂，羅莎逼背啊！Nice，嗱，睇下攞埋 MVP 啲咩實力嘅認證咯，係咪？非常之好，所有嘅45名係實至名歸嘅。當睇下排行榜，而家係咪仲係45名先？唔係啊嘛，咁邊個45我低人背先？可能佢遲升過我，所以佢先咩嘅，我咁冇咩分別啫，係咪？所以我都係有實力嘅，OK 好啦，咁今日嘅影片嚟到呢度，多謝咁多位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